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嚟到一連3條片嘅介紹。今日呢個係第一集嘅，都係 LEGO 嚟噶啦。咁啊1:120，唔係1:110左右啦。咁啊係細到呢，類似係啲Melo Block 嗰啲啦。咁啊今次呢係一棟樓嚟嘅，係啦。有樓有屋企啊，送埋個單車俾你嘅，呢個迷你嘅單車仔，迷你嘅單車仔咧，咁啊跟住咧有嗰啲屋噶啦，我哋睇啲屋嘅內容先啦。屋嘅內容有幾多部冷氣嘅？總共係有5部冷氣嘅。屋呢個係音像店啊。係啊，音像店嘅分店啦。咁啊，又有窗啦，又有門啦，又有一啲公仔啦，係啦，有啲衣服啊嗰啲，係啦，衣服。咁都有寫都有寫2個字嘅啦，我唔詳細介紹啦。咁啊，睇翻後邊先啦。咁啊，後面咧又睇得清楚啲啦，後面又有對門啦，對門又可以打開嘅啦，見到我隻手嘅，跟住有一鋪床啦，有一凳同埋一個嘅類似裝水嘅水桶啦。咁啊跟住咧就台啊書台啊，跟住又有水杯啦、台啦、凳啦，然後燈光啦、樓梯啦，做得好似嘅。呢個就係樓梯啦，樓梯就喺度啦。咁啊門咧就有下低嘅，跟住廳啊有個喇叭啦，然後有呢個鐵塔啦，又有一個分店啦，又有啲俾錢嗰啲埋單啦，斟水機啦，係啦，都擺得好似嘅都。咁啊，側跟啊都一如介紹啦，水桶啦，跟住有花啊嗰啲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度係補習班嘅。咁啊，跟住有個牌啦，寫住永泰啊，名山路嘅18公路啦，都係公路。咁啊有熊仔啦，又歡迎光臨啦，跟住又好啦。咁今次呢個 Melo Block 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條片，咁俾個 like我下片再見，拜拜。